一年一度嘅10,000 Tree 植樹日又嚟啦，咁我哋又繼續啦，每一年都會嚟一次嘅。咁舊年就返咗香港，就冇嚟到種樹啦。我自己冇嚟啫。咁啊，老公同埋仔仔呢，舊年都有嚟。今年我哋係3個一齊嚟啦，去種樹。咁首先就喺呢度一齊等，就等一個帶隊員呢，就帶我哋入去邊一個區域嗰度種樹。咁嗰啲桶入邊擠咗呢，就好多大嘅鏟嘅。咁如果係有一啲嚟幫手種樹，屋企係冇呢啲大型嘅鏟嘅，就可以喺呢度借咯。用完之後呢，就放返出嚟呢度就得噶啦。今日呢位姐姐呢，呢位帶領嘅義工啦，咁佢又教咗我哋好詳細咁教咗我哋要點樣種，講咗大輪又要點樣去保護好啲樹，等佢可以盡可能呢喺以後嘅日子自己好好生長咁樣啦。我哋都好努力㗎，我哋3個人加埋起碼都種咗8到10棵樹都有，應該有10棵樹。都好辛苦㗎，咁啊姐姐咧就教我哋啦，咁要掘一個窿咧，就係俾佢棵樹大1倍咁嘅位置就可以啦。啲地都好腍，種樹都好容易。今年又冇話以前試過咧，就係落雨落到爛笪笪啊，嗰笪地根本踩都踩唔落去啊，黐滿晒嗰啲泥喺嗰個鞋嗰度。今年好舒服，天氣都好靚啊，真係。咁呢個咧就係處理好晒之後嗰棵樹苗咧，咁啊揾呢一啲椰衣咁樣做成嘅 pad 嚟到冚住佢，咁就可以令到啲水分保持得好啲啊，咁樣嚟緊嘅時間都可以好好生存。自己帶咗啲種子嚟，咁就撒咗一啲喺個泥土上邊啦。如果將來有機會佢又肯生，又生得成，咁我哋又會翻嚟去睇下自己種嘅樹呢，咁就可以見到佢成唔成功啦。不過好多時候我撒咗種子呢，但係最後我都係冇翻過去睇究竟啲樹嗰啲種子生唔生得成。揾到大地嘅主人啦！夠皮啦，都個幾鐘頭啦，離開咯。食埋個午餐先返屋企啦。不過嚟到呢度咧，一樣要等，就好旺場喎呢間嘢，咁都係等啦。我諗都等咗10分鐘都有。爹哋有3餸乸渣麵係咪啊？
我呢個咧就咖喱飯，哇！我最中意就有啲好顏色好鮮豔嘅呢一個嘅蔬菜，嗰個公仔麵嚟嘅喎。係幾靚啊！仲有就要自己落嘅麻油喎，嚟咗包咁嘅麻油。哇！我淨係好中意我呢個咖喱嘅真係，睇落就好靚啦〜